就係利用一個 live 嘅 video chat，佢可以真正咁樣去扮一個人。咁 Deepfake 呢個 news 咧就係年幾兩年前咧，香港有間公司好出名嘅公司咧，就唔見咗25個 million dollars， 係25個 million 嘅美金，就係因為個 CFO 相信咗一個 video 嘅 request， 佢要過數俾佢哋下游嘅一啲建築嘅材料嘅公司咁25個 million dollars 係令到我哋喺香港咧，其實一打 Deepfake第一件事出嚟嗰個問題咧，就指咗嚟香港嚟，而家係一個國際新聞嚟嘅咁唔係幾好啦，當然。咁其實做呢件事咧，佢唔係 exactly， 我覺得唔係一個 exactly 嘅 cyber attack， 佢只不過係一個做一個 social 嘅network 嘅 attack， 去 find out 去揾到所有資料，好有計劃咁去進行嘅事件嚟嘅。即係你話公司係咪個網絡做得唔好啊，安全做得唔好啊，跟住洩漏資料，其實佢冇嘅，只不過係佢做咗一個scam，喺唔同嘅地方可以攞到唔同嘅資料之後咧，去做呢個 attack。